スカル、ワング、エターナル、変身仮面ライド窮 M 乜都玩，窮到冇得玩，撈完再玩過。大家好，我係阿Sam，歡迎大家嚟到窮 M 乜都玩。好啦，咁咧今日要介紹嘅玩具係咩咧？就係唔知上幾個月啦，定係上個月訂嘅呢盒嘢，跟住咧我就收到佢嘅通知啦。就今日攞嘅，就係呢一盒係 Kamen Rider Gamer 嘅Hyper 不滅嘅 Gas Head 同埋呢一個 Zombie 嘅 Mini Gas Head 啊，係咯，總之係咁啦。跟住咧，好。我哋就開箱俾大家睇，不過開之前咧就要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頭先就俾咗另外一邊就俾大家睇啦。跟住呢個就 Hyper 啦，見唔見到 Hyper 不滅嘅 Gas Head？ 跟住另一邊呢個就Mushroom Mini Zombie 嘅 Gas Head， 係啦。跟住睇下背面。背面就係 Gamer 嘅不滅主人公嘅舊嘅形態，係啦。跟住咧正面就大家睇咗啦，嘅底部就冇乜嘢嘅，底部就係俾啲下曲嗰啲啦。跟住呢啲就如果大家買嘅話就不妨可以睇下啦。不過佢個網站就日本嘅。係啦，就唔講咁多廢話，跟住睇下上面啦。上面就佢嘅眼睛，係啦。跟住而家就開箱。3、2、1，哇！好靚哦！不過實物嘅話俾我睇嘅。我覺得佢超靚啦，跟住譬如我攞呢個出嚟啦，係啦，當然唔捨得開埋，打開埋啦。哇！大家睇下，超靚啊！不過鏡頭面前就咁睇咧，同埋眼前睇咧，個分別係好似一模一樣，係啦。佢嘅顏色咧，其實就咁眼睇嘅時候咧，呢個係比較黑地啦，嘅入邊呢啲白色噶啦嘅。嗱，呢度係透明嘅，同XA 啊，跟住Gamer 嗰個God 即係卡咪嘅神嗰個紫色嗰個嘅嘢啦，都係咁嘅形狀啦。嘅呢嚿嘢都係啦，係啦。咁咧俾埋個頭俾大家睇。嗱，見到係佢level 10嘅嗰個樣啦，係啦。跟住咧上面呢個嘢咧，我睇落去係銀地啦，跟住有少少灰地啦，總之係銀灰色嗰種咯，就係啦。跟住 QR code 唔俾大家睇啦，可能頭先睇得到。跟住咧，佢啲顏色同上面呢一個係一樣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個啦，而家撳落去冇啫，因為我未乜，係啦。大家開埋呢個先。哇！呢個就咁睇都幾靚，大家睇有冇發覺？係啦。我就咁睇呢一個佢嗰個遊戲嗰個設計係靚喎，但係完全睇唔到嘅，可能要反上面，係啦。
呢度啦，有得寫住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嘅，跟住咧，佢呢塊嘢咧銀色嘅，咁應該同XA 個 High Power 無敵玩家嗰個都一樣啦，因為同埋想同大家講就係我係冇 XA 嗰個 Hyper 嘅，我淨係知咧 Alpha 係有呢個無敵玩家嘅，咁我就有呢一樣嘢，因為之前咧見到呢一樣嘢我訂咗，係啦訂咗，我見到因為佢係Outrider 嗰啲咧，係啦，即係界外者啊！叫另類拉打咯，你就咁講嘅話，但係我講就唔係好清晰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有呢樣嘢，咁我應該可以同 Alpha 係拍另外一條啦，係啊。咁呢啲就遲啲先算，不過講埋呢重要呢兩樣重要嘅嘢啦，咁就Hyper 即係 XA Hyper 嗰個咧就透明嘅，跟住有少少銀色閃粉啊嗰啲嘢，但係 Gamer 呢個咧就紅色嘅。好，咁而家開俾大家睇嗱，佢嘅絕緣體就係呢個位嘅。咁佢而家通常咁樣就通常呢啲 gas head 咧一掹出嚟就好似頭先咁樣啦，有啲聲啦，係啦，呢個就唔同嘅。好，咁咧我哋放咗啲嘢先。係啦，講漏咗樣嘢俾大家聽嘅就係咁佢而家咧Bandai 應該為咗貪方便，又唔可以話貪方便嘅，又話為咗慳環保嗰啲紙啊，為咗響應環保嗰啲啊，係啦，就冇咗說明書嘅。頭先打開嘅時候係冇嘅，係啦，冇嘅，係啦，因為我頭先都揾過啦，個盒入面都冇嘅，係啦。咁我應該有理由相信就係呢一個盒個底啦，跟住佢有寫嘅就係本商品乜嘢取極說明書啦，跟住類似嗰啲咁樣啦，跟住叫你嘟一嘟個 QR code，然之後就有啲說明書入面，即係講緊佢呢兩個 gas head 入邊嘅台詞咁樣咯，係啦。頭先撳咗呢個掣，佢頭先響咗，係咁唔好意思啊。咁咧，我哋首先玩咗嘅就係咁就講咗呢個先，係啦。我哋聽下個聲效。Maximum Zombie， 再撳。禁断のゲームの封印を解く時が来た。見つけたんだよ。私の才能が目指す次のレベルをね。君は私の願いを知っているだろう。私が目指す次のレベルが全員を倒すことではないことを。暫時聽住一兩句先啦。好，咁咧，我哋就試下就咁插呢嚿嘢啦。我就特登帶咗個 Gamma Driver 過嚟嘅，係啦。
家睇唔睇到？係，我會再播多次俾大家睇嘅。係啦，咁咧爭啲唔記得咗試呢一個，跟住頭先咧就試咗呢一個啦，跟住咧而家就試下呢一個啦。Hyper Hermes 即係咯 ，Hyper 嘅北面。好，試下撳一撳，咁佢入面咧，同 XA 嘅 Hyper 一模一樣啦，只不過咧Hyper 無敵玩家咧 XA 嗰個咧就金色嘅，佢呢個就銀色嘅，係啦，就唔同嘅，係好，我哋試下炒一炒。佢呢個聲效都同 Hyper 係咯，無敵玩家啦，嗰個應該差唔多，都係10秒啦，就咁插落去嘅話。好，另外一邊應該都一樣啦，係咪？試下先。呢個就唔同嘅。係啦，咁佢唯一唔同啦，少少。不過我覺得幾正嘅呢一樣嘢，係啦。好，咁咧就而家試下兩樣嘢一齊嘅咯喎。係啦，咁咧可以再俾多次俾大家聽嘅。非常之靚啊！跟住佢頭先最尾嗰一句咧，有啲似
夢 game 無雙嗰個啊，大家有冇發覺啊？我覺得佢有啲超似咯，係啦，因為game 無雙嗰個咧，其實係呢一個之前已經出過噶啦，頭先即係 game 無雙嗰個啊，咁廢話唔多啦，跟住試下必殺技。非常之唔錯。果然我買訂呢個係冇錯嘅，係啦。雖然呢條片入面我好似講咗好多廢話啦，係啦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嚿嘢值得留念嘅，係啦，呢嚿嘢即係阿 Sam 我咧係中意 game 嘅，中意紫色啊、黑色啊嗰啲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個成嚿嘢咧係唔錯嘅，係啦。我陣間應該會拍一條戴喺條腰度嘅變身片之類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補充翻少少先，係啦。咁咧佢變咗身之後咧，佢係會有台詞音嘅，跟住係啦。咁你撳呢個佢就會有噶啦。呢個應該第三句定第四句，係啦。如果要睇台詞嘅話咧，記得就喺個盒嗰度下面嘟就得噶啦。爭啲唔記得，但係如果中意呢條片就記得俾個 like 啦，訂閱啦，同埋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嘅話，可以下面留言啦，係都可以分享下俾其他人睇啦。原來 game 呢一兩嚿嘢咧，哇，玩起嚟聽落去嗰啲音效咧，佢比較大聲。但佢更加好聽，同埋佢啲色咧都唔錯嘅，天藍色嗰啲啦，係啦，好，拜拜。